OK，咁咧一開頭咧，我哋會拆件嗱。咁我講俾你聽 Enscape 其實有咩主要做啲咩嘢啦。咁 Enscape 咧喺邊個視窗咧？就係喺呢個位置上邊呢個橫板裏邊開翻 Enscape 呢個位置嘅視窗，係啦。之後咧，其實照道理咧，第一個咧都講緊發生咩事先。第一個就係 preview 嘅位置嚟嘅。咁你正常一開始撳咗之後咧，你就有呢個視窗出現㗎啦。咁我唔落物料先啦，我呢啲變咗全部白色先，我方便你哋之後理解嗰個空間可以做啲咩嘢，費事一次過嚟令到你哋有啲唔認識啊。我轉翻啲白色先，費事俾你哋唔會話我覺得完成咗。咁咧照道理咧，我哋咧已經 set 晒所有 cam 㗎啦。呢度你見到其實有啲位置係有啲發光物料嘅。咁我哋咧陣間會教你點樣發光，點樣整個發光物料嘅。OK， 好啦，咁你正常咧畫好咗 3D 嘅位置之後咧，其實咧有幾樣要做嘅。第一啦，就係開始落物料啦。咁第二就開始塑造個環境光或者係一個嘅現場嘅環境嘅。咁建議一開頭咧，你哋個 model 咧點樣執咧？其實建議你哋咧係冚咗啲蓋先嘅，例如話呢個位置出邊嘅位置唔俾佢漏風，因為咧如果一漏咗風咧，佢就會望落去有啲唔真實嘅。咁我試一試隱藏咗一啲物件先。咁你要見到咧好奇怪嘅事嘢出現㗎啦。你要見到咧係啲環境係360度咧，啲光線射晒出嚟嘅。咁俾人哋會覺得好奇怪嘅。係啦，咁最好咧就咧出邊個環境呢一個環境啦，就隱藏咗佢先嘅。因為講係要加個蓋啊。係加個蓋，令到佢咧俾人哋覺得咧係有個嘅室內嘅環境嘅。如果唔係你呢個位置咧，人哋誤會咗你咧，呢個環境咧係戶外啊。咁所以某程度上，大家要留意翻呢一點咯。係啦，要冚翻個蓋嘅。如果你唔冚個蓋咧，或者你整一個 box 咁樣俾人哋好似有個罩住佢就得㗎啦。好似呢個方法咁樣罩住佢先。望到呢個方法係有個 box 仔嘅，你呢度其實有個 box 仔出嚟嘅，咁係咁樣嘅，通窿嘅，係啦。咁然後啦，咁你哋咧可以將一個你現場影咗嘅場景咧去擺入去嘅，即係你影咗出邊嗰個外邊個樣啦。咁我呢個都係補影翻嘅，我上一次都冇影到。咁再上一次咧，我就影咗出邊個環境啦。第一次我影咗出邊個環境嘅。咁其實最好咧，你要整一個半圓嘅球體。半圓嘅圓主體，再 fill 翻個顏色嘅。咁落物料點落啊？其實某程度上咧，我哋撳咗依個嘅油桶個樣咧，然後咧你右手邊呢個位置有得揀顏色嘅。咁我建議你哋 Enscape 嘅世界裏邊咧係要用顏色嚟做指標嘅。其實你揀一開頭乜嘢顏色都冇選擇嘅話，你就揀咗一啲你正常冇乜點用嘅顏色，例如話可能粉紅色啊、深紫色啊或者咩顏色啦。總之你見到嗰隻顏色係幫到你哋用嘅。咁之後咧咁樣之後將個物件咧 double click 揀去入邊，喺個物件個面頭，你見到呢個顏色變咗另一隻藍色嘅位置咧，先落顏色嘅。咁我求其攞一隻顏色先點落去，佢就會變咗喺呢個位置變咗呢隻色㗎啦。咁喺 Enscape 嘅世界裏邊咧，你會見到即刻咧都會呈現咗呢隻顏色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唔係要呢隻顏色，只不過方便咗一個記號啫。咁你開始見到呢個位置變咗呢隻色啦，咁你就開始就可以落物料㗎啦，或者叫做落一個場景嘅。咁去到呢個 Enscape 咧，其實點開嘅咧？其實就開一個掣啫，撳呢個掣啫，叫做 Start Enscape。
咁咧 Start Escape 之後咧就有呢個視窗嘅，係啦，等佢攞一陣間先。之後咧，你其實呢個位置咧，你之前咧 set 咗啲 cam 咧，其實佢都會顯示到出嚟嘅。咁你撳第四個呢一個 View Management 咧，其實等同於你哋嘅 Scene 1、Scene 4、Scene 5咁樣嘅，就咁樣嘅，係啦。咁你跟翻佢你之前 set 個位置咁樣 set 啦，咁樣樣嘅，係啦。咁如此類推。咁但係佢有個缺點嘅，佢 load 唔到 Isometric 嘅。咁留意翻啦。咁之後啦，撳滑鼠嘅撳鍵盤 WXAD 咧，呢度就顯示㗎啦。EQ 咧就係行嘅動作啦。咁之後咧如果飛嘅話就撳住 Spacebar 就飛到㗎啦。咁 Look Around 都係咁樣撳滑鼠右鍵嘅，咁左右鍵都得嘅。個 pan 鏡都係咁樣 pan 啫，係啦。個 Tele 咧 double 兩擊咧就可以 zoom 近個位置㗎啦。個位置 double 兩擊咧就可以 zoom 個位置㗎啦。咁你去翻原本個位置可以撳翻去依個 Scene 1、2、3、4嘅，係啦咁樣嘅，係啦，呢啲係最基本嘅設定啦。咁之後啦，咁可以咧暫時我正常咧用 Escape 咧，我會開兩個視窗嘅，咁樣開嘅，一邊咧就係 for 依個嘅顯示啦，另一邊咧就係 for 依個展示嘅。咁第二樣嘢啦，咁當你落完物料之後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你見到我有呢個掣，第二個掣咧就係 Live Update 嘅，即係佢會自動幫你嚟 for sample 啦。如果唔 Live Update 啦，我 delete 個人咧，佢呢度唔會你會望到咧，佢係唔會幫你自動 delete 咗佢嘅。咁如果我撳咗 Live Update 咧，就係同時地我撳 delete 咧，呢個位置都會同時地隱藏嘅。咁所以我哋正常開咗 Escape 咧，係一定要撳翻呢個 live 嘅一個 update 嘅，即係轉任何物料啊、轉 delete 嘢啊，你都可以即刻改變嘅。咁之後啦，呢個 synchronize 嘅 view 咧，第三個咧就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根據你而家嘅視像嘅嘢喐嘅，一撳咗咧就會幫你同時一次過進行去使用去喐動嘅。O 唔 OK 呢個位置有冇人理解？係啦，咁然後咧封咗個蓋之後咧，你見到入邊嘅環境係相對上暗啲嘅。咁其實咧，我哋咧而家有幾個動作。首先咧，第一步動作咧，我哋咧就落咗啲地板嘅物料先啦。咁落地板物料咧，其實我哋會用插件嘅。咁個插件咧，其實有一個去到 Lecture 5呢個位置裏邊咧，有一個叫做 SketchUp Extension Link， 同埋一個叫 IES 嗰個 lighting 嘅。咁撳咗入去之後咧 download 咗先。咁之後咧，再出到去啦。咁之後咧，再去到依個位置，依個叫做IES lighting， 依兩組嘢。咁咧其實咧，依兩個咩嚟嘅咧？一個咧就上一堂都講解咗嘅一啲插件啦，而另外一個咧就係一紮嘅 lighting 嘅一啲嘅 spotlight 嘅一啲叫做 file 嚟嘅。咁依兩個咧嗱，我講解下先啦。IES lighting file 咧其實咩嚟嘅咧？一開出嚟咧，你見到一啲嘅 spotlight 嚟嘅。咁其實咩嚟嘅咧？幫你做一啲燈控嘅效果或者一啲 spotlight 嘅效果咧，都會用呢個嚟做嘅。咁如果你想做室內環境有啲感覺，其實可以用呢個方法，即係有啲叫做射燈啊，一啲 spotlight 啊，其實做 retail store 或者做 restaurant 咧，其實最經常都係用呢啲 spotlight 嘅。係啦，咁咧之後咧，我哋第一步做啲咩嘢咧？我哋安裝咗一個叫做architecture， 同埋另外一個叫做SketchUp UV 嘅。咁喺邊度先安嘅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喺去翻正常你哋呢一開頭開咗 SketchUp 或者本身自己部電腦已經有嘅話咧，就唔需要再重複多一次啦。咁如果啱啱新開嘅或者新開咗部電腦嘅話咧，都一樣啦。去翻 Extension Manager， 之後就 Install Extension。咁之後咧開翻個 extension 啦，之後咧就都係一樣裝咗呢個先嘅。咁然後咧就裝埋 architecture 啦，之後咧再下一個叫做 SketchUp UV 嘅，係啦 SketchUp UV， 係啦，呢兩個其實咧處理一啲普通我哋叫做物料上嘅嘢嘅應用嘅。咁呢個 architecture 咧其實好有用嘅，又好有用嘅真係，係啦。咁撳咗之後咧，
你會見到一啲最經常用嘅物料嘅。呢個係差唔多接近90%，你哋會揾到市面上最普及嘅一啲嘅物料咧，都會有嘅。例如話緊係 marble 啊，例如話 concrete 啊，例如話緊 stone 啊，或者一啲嘅物料咧都應用到嘅。例如 for example 地板個木地板啦，呢個嘅 set 嘅地板咧，我哋都會揾到嘅。咁我哋咧睇一睇先，我哋咧喺呢個嘅木板啊，咁我撳個 texture， 咁我哋咧可以自己 create 一個物料，新嘅物料嘅 new texture。之後咧，我哋咧可以揀唔同嘅物料啦，例如話緊係人字砌啦，或者係一個叫做唔同地板嘅設計，例如話呢個啦。咁你見到佢呢個 pattern 咧，呢個 architecture， 你有冇呢個 icon 啊？係啦，嗱，呢一個嘅 architecture 啦，咁正常自己部電腦自己裝咗嘅話就會有呢嚿嘢㗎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就會揀個 pattern 啦，咁排列啦，咁之後呢個 material 嗰個嘅大細嘅，咁 material 呢個位置咯，撳翻我哋正常揀，今次我木地板嚟㗎嘛，呢個木地磚嚟㗎，扮木地磚㗎嘛，咁我哋咧就揾翻木地板啊 stone 啦，之後就 brick wall 啦。之後 wood 啦，係啦 wood 啦，咁咧類近呢個嘅呢個白white 嘅白同埋啡之間嘅，咁你自己揾翻自己嗰個本身現場嘅木嘅顏色啦，好似呢個嚟嘅。咁之後啦，我哋咧可以咧，我哋唔係揀呢個 stone 啊，呢個。之後咧，我哋嗰個地板嘅設定，或者唔好咁樣做。或者咧，我哋去到揾到木地板呢個木地板，揀咗佢先，撳 edit 之後咧，咁我哋揾翻嗰隻木地板先，咁咧係啦，撳翻呢隻木地板，係啦，咁咧佢就會依個排列咗啲似嘅，但係佢會有個掃口粉咁嘅顏色嘅，咁我哋揀翻咧白色少少咧，或者咧係。揀翻嗰個嘅面嘅掃口粉，嗱、呢個咧就係 join 嗰個位置嚟嘅。join 個位咧，其實咧你呢個位置啦，上面就係講物料啦 material 啦，咁下邊咧就係講緊嗰個 join 嗰條線嘅物料嘅。咁 join 個位咧，我哋揀翻白色咧少少，唔好揀黑色啦，係啦，撳落去。咁咧佢 OK 咗，之後你見到咧就個地板咧就會清晰好多㗎啦，同埋可以揀咧嗰個密度嘅，可能1mm 都得㗎啦。咁之後咧，咁佢會問你，佢就會可能咧就要撳翻成個出咗去啲，唔好意思。係啦，再嚟一次啦。咁咧我哋揀嚟玩係揀呢個木地板啦。咁之後再撳呢個位置撳 edit。咁撳 edit 之前咧，呢個位置可以揀唔同嘅 pattern 嘅。咁礙於我哋做木地板啦，我哋就用翻木嗰個質地 texture， 咁碌到下面呢個叫 white 嘅一個嘅 tile 咯。咁之後可以 set 翻個 size 嘅，例如話250咯，乘1 米咯，或者可能咧可能再大啲冇所謂嘅，咁自己設定，係啦，250乘1.5米咯，係啦。咁之後啦，下邊呢啲位咧唔好搞嘅，因為呢個位係純粹個 material 啫。咁之後咧碌到去下邊咧有一個 join 位嘅 join 位咧其實揀顏色嘅。咁 join 位咧撳呢個位置咧，我可能揀翻啲掃口粉嘅顏色啦，例如話白色或者肉色嘅。咁你見到呢個位置佢講緊個 trim 嗰個顏色咧，你可以將支筆仔跌落呢個位置就變翻白色翻嘅。咁即係呢個 join 位嗰個線嚟嘅。咁之後咧撳 import。咁咧佢就會咧當係呢個位置，你就游落去到地板度啦。佢就會咧佢就會成個地下咧呢個位置咧，即係頭先我哋個 box 裏邊啦。咁呢個位置咧就變咗木地板㗎啦。但係你見到個現場咧係打橫嘅，咁點樣變翻打直咧？其實咧好簡單啫，只需要咧撳入去入邊，撳一下個面咯。之後咧再撳呢個 edit， 可能你用吸管㗎，油桶係用呢個油桶嘅。咁其實咧撳 edit 呢個位置咧有得改 size 嘅，
咁個 rotatement 咧，可能咧就要喺個 Enscape 嗰度處理，或者可能咧撳個面之後撳滑鼠右鍵，有一個叫做 Make Unit Texture 嘅，或者有陣時你哋未必有嘅，有陣時佢會變咗係一個叫 Texture 嘅。咁即係撳咗 Texture 之後咧，佢就問你係咪依個 size，就撳 Create 冇所謂㗎啦。唔好意思，撳咗掣。因為佢而家咧一 create 咗咧，重新新嘅物料，咁我寧願做另一個動作就係喺個 Material Editor 裏邊做設定。咁其實咧有幾樣嘢會主宰咗物料嘅大細 size 嘅。第一個位置就係會用呢個叫做 Material Editor， 第二個就係 SketchUp 原字嘅一個叫做 Material 嘅裏邊嗰個嘅 Default Tray 裏邊個顯示嘅。咁 Default Tray 咧有限嘅選擇嘅嘢有限，只可以做到顏色顯示嘅顏色、物件嘅大細，但係做唔到任何一啲 rotate 啊旋轉嘅。咁點做旋轉咧？其實你可以嚟 for example 呢個位置個面咧，佢可以做設定嘅，但係可能礙於佢呢個本身係入嘅物料問題啦。咁我哋咧其實咧可以喺呢度再做嗰個嘅 edit 嘅。係啦，例如話呢一個好似呢個 refresh， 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可以改個 rotatement 嘅，咁但係我唔喺度就改啦，因為我要咗個 pattern 就唔好搞住其他嘢啦。咁我落咗呢隻顏色之後咧，我哋點樣旋轉個物件咧？就係呢個叫做 Enscape 嘅 Material Editor。咁咧你揀咗之後咧，其實咧開頭佢話緊 select material to edit 㗎嘛。咁我哋咧就只需要將呢個 selection 撳咗呢個叫做呢個吸管位，撳一下吸管，咁咧自然咧呢個位置咧佢就有一個叫 material 嘅裏邊 edit 嘅，咁撳咗一下 texture 呢個位置啦，咁咧其實咧可以例如話你見到頭先你張圖呢張圖咧係垂直㗎嘛望到，係啦，咁我哋點樣做翻旋轉咧？咁我哋咧只需要將呢個 rotatement 咧 set 個位置90度。Enter， 你可以見到咧，即時個地板咧變咗90度㗎啦。咁喺邊度撳咧？就係喺依個嘅首先個動作點做咧？首先你用吸管吸咗依個位置先，俾佢辨識到依個位置就係依個 material 個名啦。你睇 double check 係咪依個 material 個名？之後咧講解下發生咩事先。呢一個咧其實係 material 裏邊嗰個，即係 Enscape 裏邊嘅 material editor 嚟嘅。咁之後咧，我哋撳呢個叫做 Geometric 咧。佢咧就會本身呢個係顏色嘅面嚟嘅，咁然後咧我哋嗰個物料咧就係呢個嘅木地板啦，咁然後咧如果萬一咧你想要45度咧，就喺呢個位置撳45度，咁咧你會現場咧你會見到咧個地板就45度出現咗出嚟㗎啦，係啦，咁如果唔係嘅，0度都得嘅，0度咧就變翻頭先嗰個打橫個樣㗎啦。係啦，咁樣打橫個樣㗎啦。咁之後咧90度咧就撳翻90度，但係唔好撳180度啊！180度等於頭先嗰一樣冇分別㗎。OK， 之後啦，下一步啦。咁我哋咧其實整咗呢個位置最基本啦，整咗呢個地板先啦。咁之後咧，我哋個天花有冇印象係咪灰色㗎？係啦，照道理你哋應該係有印象㗎。係啦，個天花係灰色嘅，咁我哋咧當係一個叫深咪依隻顏色啦。咁我哋咧就會依個位置 fill 翻自己想要嘅顏色嘅，例如話深灰色啦。咁天花成個天花咧，我哋都會 fill 翻另一隻顏色嘅。咁因為我哋咧其實叫模擬真實嘅效果啦，咁我哋咧可以揀翻入去嗰啲嘅物料上，就 fill 翻顏色啦。好似唔得呢個係啦，咁留意翻啦，喺 SketchUp 世界裏邊咧，如果你唔選擇個物件撳入去嚟 fill 物料咧，佢就會當我哋成組嘢都變咗同一隻顏色㗎啦。咁所以我哋要 double click 揀入去，再撳翻個面，之後再 fill 顏色嘅，咁樣由呢個撳呢個面再 fill 翻咧，佢就會只係嗰個面嗰度出咗顏色啫，咁就唔會喺成個立體度出咗顏色㗎啦。係啦，咁你見到就係咁樣樣咯。OK， 咁之後咧，下一步咧做啲咩嘢咧？咁我哋咧就會開始做裏邊嘅物料嘅應用啦、晒啦。咁你見到其實呢埲牆都濾緊玻璃物料啦，咁樣樣嘅效果嘅。OK，
咁之後咧，下一步咧，我哋做咩咧？下一步我哋就做埋裏邊嘅嘢啦。咁例如 for example 啦，咁我呢個會暫時會攞一啲基本物料先嘅，例如話 leather 啊，或者一啲嘅皮嘅質素質料嘅。咁第一步咧，我哋咧可能咧會整一個叫做 concrete wall 先啦。咁喺 architecture 呢度咧，其實有 concrete wall 嘅，但係我就未必建議。如果萬一你想做一啲嘅真實模擬真實啲嘅效果咧，我哋會呢個係純粹基本紋理，但係做唔到啲反光效果嘅。咁我哋咧就會可以喺呢個叫做 Material Library 係啦，呢個位置第一個啦，第三個咧。第四呢三個頭先講咗啦，咁呢個叫 Material Library 就係 Enscape 嘅 Material Library 嚟嘅。咁如果同學咧本身係裝咗正版嘅話咧，就會有呢個嘢顯示嘅，係啦。但係如果冇嘅話咧，咁就可能真係要自己揾翻嗰間公司或者係揾翻個代理啦，去叫淘寶或者係其他公司睇下有冇一啲叫做呢個嘅附屬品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咧。例如 for example 我想做個牆身係做一啲 concrete wall 嘅，咁你有分到唔同嘅版本嘅，咁我撳咗一下之後咧，其實冇反應嘅。咁我首先撳 import to selection 啦，咁咩叫 import to selection 咧？就係話我哋揀咗個物件，例如話我揀咗個面啦，咁咧我就撳一個叫做 import 個 selection， 咁咧佢就會問你係唔係嘅，咁 save and continue 就得㗎啦。咁咧你要見到咧呢個嘢右邊咧。呢個位置就變咗 concrete wall 4嘅，係 concrete 4嘅。之後撳一下咧，上顏色咧，佢咧就變咗成埲牆身咧都係一個 concrete wall 嚟嘅。但係你嫌太過勁嘅話咧，你可以咧轉其他嘅物料啦。我覺得太勁，我覺得。咁可能轉另一隻，咁呢一隻咯。咁呢一隻都係一樣嘅，喺個視窗嗰度咧，去翻撳 import to selection。之後咧。佢就見到依個咧 concrete wall 3嘅，咁我撳翻落去咧，佢咧就會即刻咧顯示牆身度㗎啦。好唔 OK？咁暫時咧係呢個位置攞一啲基本嘅物料啦，或者叫做有顏色嘅狀態啦。OK， 好啦，咁之後啦落木嘅物料啦，咁咧呢個位置咧，咁可能我會再整大少少啦，呢個位。係啦，咁咧我哋下一步咧就可能做埋天地牆先。咁個地板咧我就再入邊其實之前上一堂咧就叫你哋分咗3隻物料，咁一隻戶外物料，一隻室內嘅物料㗎嘛。咁其實咧而家有呢個好處啦，令到你哋咧容易啲去分翻個地板究竟係落咩物料嘅。咁我哋咧都係用呢個 architecture 嘅。咁 architecture 咧其實正常我哋落任何嘅空間嚟話，梗係我會整一個叫做水磨石啊，或者塔瓦數嘅。我唔知有幾多人聽我講嘢啊？係啦，之後啦用塔瓦數啦。咁其實好多而家出邊嘅 retail store 啦，我哋都會用呢啲叫水磨石嘅地板嘅。咁我哋落咗落去先啦。咁撳到 import 咧，佢就會呢個位就可以 fill 到顏色㗎啦。撳一下咧就可以直接 fill 咗入去㗎啦。咁你見到就係變咗水磨石嘅 design 嘅效果啦。咁可能你嫌個水磨石嗰個密度太低喎，咁你可以咧撳落去個面啦，之後再撳個 edit 裏邊咧將個 size 咧可能本身1.2米嘅，咁可能1.5米咯，或者2米都得嘅，可以整大啲嘅，咁令到佢個質感效果都更加明顯啲嘅。咁你會同時地咧喺 Enscape 嘅位置咧即刻呈現到出嚟㗎啦。好 OK， 好啦，再繼續啦。咁正常咧，講下發生咩事先。咁咧，如果喺室內設計裏邊咧，其實咧，我哋咧好多時候會講求物料與物料之間碰撞咧，會有啲咩出現㗎 ？Hello， 物料與物料之間咧有個碰口位嘅，係啦，我哋咧會整一嚿嘅面嘅。整一嚿面咧，目的咧就想望落去咧，好似我哋好似扮到有啲色啲嘢啦。咁我哋咧就會整一塊灰色嘅 trimming 嘅，即係鋼啊，黑色嘅灰色嘅鋼。物料與物料之間碰撞咧，其實我哋會整一塊黑色嘅或者灰色嘅鋼嘅。咁目的咧望落去咧，好似咧有少少突咗個效果。嗱，
喺 SketchUp 世界裏邊啊，啲嘢平咧係冇 design 㗎，啲線咧嗱你見到呢個位置嘅，咁見到一條線咧就好明顯㗎啦，望到係啦。但係當我呢個位置咧平咗佢咧，平咗佢嘅話咧，個物件咧呢個位置咧係唔係好明顯嘅 detail 嘅，望到呢個位置唔係好明顯嘅 detail， 同埋會有個叫疊影出現嘅。係啦，咁你見到咧，呢個情況就叫疊影啦。我哋點解會有疊影出現咧？望到，因為而家我一次過有呢個木地板又有啦，呢個嘅膠地板又喺度嘅，同個塔瓦數一齊嘅。咁我哋搬過少少，或者咧將個木地板搬過少少，你會見到明顯嘅一個分野嘅。咁之後啦，我雙顯示啦，我費事你哋大家睇唔清楚。咁之後咧，我哋咧去到呢個位置咧，當我呢個物料咧突高少少，例如話1mm啦，或者5mm啦。咁你見到咧5mm係即刻好明顯地咧就有一個明顯嘅一個落差點嘅，或者係一個叫做顏色嘅。咁你再整埋黑色咧更加明顯嘅。咁所以咧物料與物料之間碰撞咧，其實你唔好覺得話驚棘到人，因為喺 3D 嘅氛圍裏邊咧，其實咧我哋遠嚟睇咧係望唔到個物件咧嘅分叉位置嘅，望唔到，我只會望到物件嘅 detail 嘅呈現啫。係啦，咁咧呢個其實係某程度上叫模擬真實嘅效果啦。我冇機器呢個位置有冇人有問題？落物料基本物料先嘅，例如話緊第三樣嘢啦。例如話我而家咧就想用呢個地板喎，我想要左邊嘅牆身 fill 落去右邊嘅牆身咧，點 fill 咧？其實咧我哋會用個吸管呢個位置吸翻左邊嘅牆身先嘅。咁你見到呢個 concrete 03嘅，我哋咧就直接 fill 翻呢邊牆身咧。或者可能 fill 埋呢邊左右兩邊牆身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個 design 咧，你就會左右嘅木物件咧都會變咗係fill 咗顏色嘅。咁我上面天花咧，我哋咧就會可能咧都係 fill 翻頭先呢隻灰色嘅05嘅。咁但係我會分咗幾條線先嘅。咁頭先都講解咗㗎啦。鐵閘嘅情況之下咧，同埋物料與物料之間碰撞咧，其實我哋都要畫一條嘅 rectangle 嘅位置咧，加翻落去，令到佢哋有幾層嘅層次。係啦，咁我哋嚟咁樣啦，畫咗個地板先，畫咗個天花呢個嘅閘先。咁之後我哋咧照樣將呢個位置咧 copy 過去呢個位置嘅鐵閘啦，再咁樣 copy 過去嘅。咁我哋咧就會好似上面有個位凹咗上去啦。係啦，就扮到有個鐵閘嘅位置嘅。咁你見到咧喺個 3D 裏邊咧，會望落去咧係有多種嘅層次嘅。咁你唔整咧係好唔明顯㗎。係啦，因為咧喺 SketchUp 世界裏邊咧，我分對半啦。喺 SketchUp 世界裏邊咧，你見到如果呢隻顏色咧係大啲嘅對比嘅話咧，例如話呢個位置落埋顏色灰色啦，再依邊咧揀個物件，再 fill 翻顏色。咁你見到個層次咧會明顯咗嘅，同埋會凹凸嘅效果會明顯咗。咁你見到個天花都我會 fill 埋顏色嘅，因為咧我唔想望落好似咁接落去好奇怪。咁我哋咧就會喺依邊牆身咧變咗一隻深灰色嘅，咁啊扮到模擬真實翻個場景啦。同埋咧正常咧呢個位置咧係點解會特別零零舍舍光得滯咧？其實咧你好似部相機咁樣，手機相機咁樣咧，其實咧佢 default 咧呢個位置咧做任何嘢之前咧，佢咧都會有一個叫做 visual 嘅 setting 嘅。咁你當係而家一部數碼相機，你室內嘅環境暗嘅，而出邊嘅環境好光。咁我哋咧點樣落物點樣去變翻正常嘅光度光感咧？其實我哋喺呢個叫做 visualization 咧 visual setting 裏邊咧撳一下先。咁咧有個第一個叫 main 嘅 design main 嘅一個嘅 preset 嘅。咁咧你會見到一個叫 auto exposure， 即係自動感光嘅效果。撳走佢咧，你就變咗正常嘅光度嘅。咁其實咧，因為而家室內嘅環境係冇光㗎嘛，你好似有冇印象？你哋其實當時嗰陣時都係個室內嘅場景冇咁現場嘅光咁誇張嘅。咁所以你見到個環境其實一撳走咗auto exposure 咧，就係自動幫你叫加光減光。咁我哋咧其實呢度係室外嘅環境嚟㗎嘛，咁你見到出邊個太陽㗎嘛，
咁我哋咧其實正常咧就係要整到唔好咁光嘅，因為咧我哋要整到室內嘅環境係啱嘅光度啦，我哋唔好透過 auto exposure 而令到個室內空間係 fit 人哋啊，呃人哋覺得呢個 view 係咁光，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呢一點咯。OK 好啦，咁之後咧下一步做啲咩嘢咧？咁我哋咧就開始咧，哇開始。開始部機開始行緊，開緊部機會行㗎啦。嗱，記住啦，開緊 Enscape 嘅話咧，屋企最好開住部冷氣機，因為好熱，佢而家 feel 到啲熱氣已經攻咗上嚟。係啦。I5 真係有啲牙煙，咁所以咧記得要撳走個 auto exposure， 咁令到個室內環境冇咁光嘅，因為咧其實正常咧我哋係唔需要咁光住嘅。咁之後啦。咁講間發生咩事先啦？咁你其實咧最基本嘅櫃體啦，嗱講呢度有幾樣嘢嘅，一個櫃體啦，一個你當係一個嘅 coffee bar 啦。咁我當係呢個 coffee bar 嚟嘅，當之後咧右邊係一張凳組啦。咁我最基本一開頭咧，我哋咧落一啲基本嘅物料先嘅。咁第一樣嘢啦，就係落咗木嘅物料先嘅。咁木嘅紋理咧，我哋有兩個方法，頭先都講解咗嘅，就喺 Enscape 呢個位置。揀翻呢個叫做 Material Library， 咁你見到咧有木嘅，係有 metal 啊，有關嘅，咁你自己撳一撳咧，呢個 brick wall 啦，嗱唔建議你哋做紅磚牆啊，因為好多同學已經做緊紅磚牆㗎啦 ，fabric 啦，布料啦，係啦 fabric 啦，之後 glass 啦，係啦，之後啦。就地板啊、metal 啊嗰啲嘅 tile 啊咁樣嘅 wood 咯，我揀咗 wood 先。咁 wood 等佢撈一陣間先，因為佢而家部機都有啲發咗火，係啦，想罷工。係啦，咁咧木地板咧，佢一開頭咧都會送咗啲木地板俾你嘅。其實咧建議你哋咧。用咗裏邊嘅地板再改物料嗰個嘅效果嘅，或者再唔係咧，你哋可以用 architecture 嚟處理嘅。咁呢個位置我都會用呢個 architecture 做咗個效果先嘅。咁例如話我呢個牆身咧，我就想做一啲嘅淺色嘅木啦、木紋啦效果啦，然之後撳 import 啦。咁你見到佢就嘥咗呢塊木地板嘅。咁咧我哋咧都照樣地喺呢個成個嘅櫃體嗰度咧，好啦。咁可能我純粹上半 part 嚟落物料，我哋揀咗上半 part 先，咁之後咧就嘥個物料落去，咁樣先。咁我見到上下啦，都見到木色嘅物料嚟嘅。咁咧我哋咧就會見到咧個 Enscape 個位咧，個櫃體咧就會見到木嘅紋理嘅效果嘅。係啦，如果你覺得嫌個木嘅紋理太誇張咧，其實可以改嘅，係啦。咁點改啊？就呢個就撳咗 auto exposure 先，係啦。咁點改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喺個 Enscape 呢個位置個 Electric 啦。咁首先你可以用呢個吸管吸咗去，辨知到去辨知呢個係 wood vanilla 嘅，即係實木。咁然後咧，我哋去翻呢個嘅 wood 嗰個 vanilla 裏邊咧。改翻個 size，例如話呢度本身係闊0.5嘅，咁我可能0.1咯，咁密度高啲嘅，或者0.5咯。咁你見到個紋理其實應該係打橫同打直嘅。咁我哋點去局部地改佢個紋理咧？其實咧，我哋可以直接揀咗佢咧，你揀咗個面咯，係啦，呢一組嘢，係啦。咁你可以咧改呢個位置，咁呢個就係。呢個咧係 UV SketchUp UV， 其實係改個紋理嘅木嘅紋理嘅闊度同埋直度嘅。咁我撳一下之後咧，再撳呢個位咧，佢咧就可以 set 個 box 嘅。咁咧 set 咗 box 之後咧，佢就會旋轉㗎啦，會透過呢個位置去做呢個嘅紋理嘅安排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個紋理咧會有少少改變嘅。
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佢就會幫你assign重新assign過嘅。咁你嫌太過粗嘅話咧，佢可以依個位置再改嘅。係啦，或者再唔係嘅，你可以再整細啲嘅。係啦，50mm 都嫌太粗嘅話，就自己再安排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可以揀咗嗰啲嘅面啦。係啊，咁樣頂住先啦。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啦。咁我哋咧就整埋白色嘅牆身啦，或者白色嘅面先。咁我於依個係用建議，如果你哋咧整物料整家私咧，我哋咧都會建議你哋咧係落翻物料先至做依個叫做shape bender 嘅。因為咧 shape bender 有陣時有個缺點咧，佢係會成組嘢嘅物件嘅物料咧。頭先你揀嗰時同我有少少唔同咧，就係話我揀呢個櫃體咧，佢揀晒成組嘢嘅。咁我建議你哋咧，如果 shape bender 整之前咧，建議你哋落咗物料先嘅。咁如果唔係咧，好似我咁樣而家要重新 set 翻晒啲物料嘅。OK， 咁我再繼續啦。咁落翻變翻正常先。OK， 好啦。咁咧變翻正常啲啦，咁樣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可以咧再做其他嘅設定噶啦。咁你例如話校咗個 size 大細啦。咁其實喺呢個 ANSYS 嘅世界裏邊咧，你可以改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密度啦，嗰個紋理嘅密度啦。第二樣嘢就係個反光嘅程度嘅。咁喺反光嘅位置點設定嘅咧？其實呢個叫 reflection 嘅 reflection 咧就係玩係一個叫做質感嘅效果，或者叫反光嘅效果。咁咧我哋撳咗呢個位置，撳咗下之後咧，佢就會問你係用翻咩物料嘅。For example， 我撳咗呢個，記住啦，有陣時改物料咧係要撳翻個級號，級咗咧，佢就會 show 翻呢個 wood veneer 呢個位置嘅物料嘅。咁然後啦。咁然後咧，你會見到呢個位置咧，你可以撳 reflection 呢個位咧，撳一下咧，佢就會變咗係呢個嘅木嘅紋理嘅反光情況嘅，係啱嘅，正常啊。咁之後咧，你撳咗 metallus 咧，其實咧佢就會見到呢個紋理咧會更加反光嘅程度更加高嘅，或者再唔係咧，你呢個位置 set 翻嗰個令面嘅程度一個 radius 咧，個 radius 咧，其實你見到一個反光嘅程度咧會零舍地反光嘅，即係其實偽造一啲嘅金屬嘅效果，係啦。咁我陣間會整埋個 spotlight 啦，咁會更加明顯嘅。咁之後啦，第三樣嘢啦，咁我教你哋整啲發光物料先啦。嗱，例如玩我依個位置，依個 top 嗰度，我想整個 offset， 整個家私。係啦，整個家私咧，正常咧，你哋咧呢啲燈咧，呢啲叫做櫃咧，其實櫃頂咧係可能要整個 spotlight 啊，或者可能整一條燈帶嘅。咁我哋都可以整條燈帶又得，或者整條線都得嘅。咁我哋咧試下用個 offset 嘅 function 咯。係啦 ，offset 嘅 function。因為原因咧，佢唔俾我 offset 嘅原因咧，因為佢認知個面咧唔係一個面，咁我哋框咗佢啦，咁撳咗個面，再撳 offset，咁 double click 兩下咧就記翻之前上一次嘅 record 啦。咁之後啦，呢個位置都係一樣嘅。我呢個俾個例子啫，照道理咧，你哋咧唔需要好似跟住我咁樣咧嚟做個面，嚟做個 offset 嘅，因為咧呢個係我係用一啲奇怪嘅方法去做啦，咁其實建議你哋落晒啲物料先至做發光物料啊，即係落晒啲物料先至將佢 shape blender。如果唔係咧，好多時候會有少少白嘅，係啦。咁係啦，再繼續啦。咁點樣將個物料發光咧？其實咧就喺呢個位置做嘅。咁將個物料發光咧，其實咧我哋咧會喺呢個位做嘅，係啦。咁點做咧？首先第一步，我哋記得呢隻顏色，一定要記住呢隻顏色嘅。例如話，我整呢隻顏色啦，202
即係你個面嗰度個游翻上去，再由呢個位置上去先啦。或者可能我成塊天花都係啦，咁成塊板都係啦，當係一個叫做 LED 燈板，係啦咁樣啦。咁然後咧，你要見到 Enscape 呢個位置咧，個情況就會出咗呢隻顏色出嚟嘅。咁我唔夠光，可能開翻 Auto Exposure 光啲啦。係啦，咁其實唔應該啊，唔應該咁做嘅。係啦，咁之後我哋咧下一步做啲咩嘢咧？咁我哋咧就會一樣嘅撳翻呢個叫 Enscape 嘅 Material Editor 裏邊呢個位置。係啦，我哋咧再喺呢個位置撳翻個吸管，記得要撳翻個吸管，吸翻頭先你呢個 E02嘅顏色。然後咧再撳呢個位置 Enscape 嘅 Material Editor。咁咧你撳咗本身呢個 Geometric 嚟噶嘛？咁我哋撳 Luminate 係啦。之後咧 Illuminator 係啦。咁你見到會發光物料嚟嘅。咁咧你見到一開頭咧，佢就會有一個叫 Lux 啦，幾多 Lux 幾多光度嘅。咁你見到一開頭一撳咗之後咧，你見到成塊嘅牆身咧都會變咗發光嘅，即係呢個成個天花都發光嘅。咁你會一開頭會好暗嘅啦，咁樣最暗啦1 CD 啦，咁慢慢越嚟越光嘅。咁呢個位置講緊啲咩嘢咧 ？Color 就係本身嘅顏色，下邊就係嗰個嘅燈罩。你當個 concept 就係話係呢個係出現發光嘅嘅 LED 嘅顏色，例如話紫色啊、紅色啊、咩色啊都得嘅。咁我就變翻白色啦。咁之後咧個 color 嘅顏色咧，就係其實講緊嗰個，例如我整暗少少，你會明㗎啦。就係話其實你當係一個發光物料面頭有個燈罩，個燈罩嘅顏色嚟嘅。咁所以你可以變翻，如果話我唔係我純粹要揀白色都得嘅，咁你變翻白色就得㗎啦。咁你見到咁樣就會變咗係一個普通嘅燈板啦。係啦。咁之後啊，下一步啦。咁咧，下一步咧，再繼續講解啦。咁咧，當你見到發光物料咧，其實你會見到最基本嘅物料係發光啦。咁你見到嘅呢個咧，我諗你想做一啲嘅 metalless 嘅效果，或者係做一啲不鏽鋼嘅型格啲嘅效果啦。咁我哋咧喺呢個位置 Enscape 入邊有一個叫 Material Library 嘅。咁我哋撳翻 metal 啦，睇下有冇啲我哋想要嘅 metal 嘅效果啊。咁呢度咧，其實咧喺 Enscape 裏邊嗰啲 material 咧，其實有限嘅。例如話咁，佢有啲叫做金鋼啊、銀鋼啊，或者一啲嘅扮到好金色，但係又唔似嗰啲嘅。係啦，例如話呢啲都得嘅。呢啲咧其實係一啲凹凸面啦、拉絲啦，呢一個咯 stainless steel 嘅效果，即係你呢啲我哋叫星鐵啊。你呢度我如果想做復古，係可以用呢個星鐵嘅效果嘅。即係再撳咗一下之後咧，就撳 Import Selection 咯。咁咧，我哋咧可以揀翻呢個地板嘅呢個板面啦，或者可能我純粹呢個弧位嘅位置嘅。咁記得撳實個 Shift 掣就係揀多啲文件嘅。係啦，之後咧咁樣撳咗落去咧，佢就會見到個物料咧就攞咗顏色㗎啦。咁咧星鐵有個問題嘅，就係咧你見唔見到呢個位置冇變形，冇變形，係呢個位變咗形嘅。咁我哋點算咧？其實咧，我哋當個物件見到變咗形嘅話咧，我哋有個掣要撳嘅，有一個叫做 SketchUp， 呢個叫做 UV 啦。咁撳一下之後咧，再撳物件呢個位置，再撳 Boss 咧，佢就會變翻正常㗎啦。咁我再嚟一次啦。咁有陣時咧，你見到個物料咧牙晒，因為佢係糊啊。咁糊有陣時佢個運算唔到嘅。咁我哋咧就會用呢個 SketchUp UV 咧撳一下。咁之後咧喺呢個位置咧撳去 On Face 咧，就撳滑鼠右鍵，佢就唔似之前嘅 Make Group 嗰啲嘅，佢就變咗係呢個 SketchUp UV 裏邊嘅設定嚟嘅。咁之後佢就會幫你壓晒嚟話 For example 啦，撳個 Player， 佢就會扮到喺呢個面裏邊幫你拉行晒嗰個面去鋪翻直嘅。咁你睇下，到時如果萬一真係好多都唔得嘅話，就用 Boss 啦，或者係用呢個 Boss Mat， 或者係呢個嘅 Place 嘅 Mat 嘅。咁呢兩個咧係 Cylinder 或者係一個圓拱形先做嘅，呢個未必需要。咁我哋咧就會自動會壓晒咗個物料咧，就變翻係正常嘅面嘅。
係啦，好似呢個都有少少問題嘅，咁可以撳翻落去揀呢兩個位啦，再撳呢個叫 SketchUp UV 啦，再畫翻個面啦，再撳 Plan， 佢就會變翻直㗎啦。咁呢個就冇乜大問題，因為咧佢有陣時佢會撈到嗰啲弧位啊、歪嘅位置就會撈唔到㗎啦。OK， 咁好啦，咁繼續啦。咁你見到咧個物料咧已經有個 Stainless Steel 嘅效果嘅，係啦。咁咧下一步我哋做啲咩嘢咧？咁我哋其實呢度都發光物料嚟㗎嘛，但係咧建議大家留意翻啊，發光物料咧其實我建議你哋最少要 set 3個發光物料嘅。點為之 set 3個發光物料啊？第一個就係叫做我哋做任何嘅設計嗰時咧，我哋有3種嘅 lighting 嘅。第一種叫 direct lighting， 第二種就係叫 effect lighting， 第三種咧就係純粹係一個假嘅效果嚟嘅。咁其實咩意思咧？因為我哋咧正常咧 general lighting 咧，其實咧 general lighting 呢個位置呢個室內嘅環境 general lighting， 我想問下大家係咩嘢 ？general lighting general lighting 其實係太陽，係啦，喺呢個環境裏邊，因為我哋冇落到任何 lighting 嘅，咁所以 general lighting 係太陽。咁第二樣嘢重點嘅 lighting 咧，呢啲其實係叫做 spot lighting， 我哋叫做係純粹射落去嗰啲物件上嘅，咁我哋呢啲叫 spot lighting。第三樣就係講解呢樣嘢叫做 effect lighting。咁 effect lighting 咧，其實係呢啲文字嘅嘢啊，或者一啲嘅物件上，你想要做一啲嘅 effect lighting， 我哋要俗稱叫做效果嘅燈。咁我哋咧第三樣，我哋開始要再加多個叫做 effect lighting 嘅效果啦。咁我哋咧點樣加 effect lighting 咧？其實咧我哋純粹加隻顏色落去啦。咁樣我哋咧揀咗呢組字啦，再求揀一隻顏色，但係記住唔好同之前嘅顏色撞啊！如果唔係咧，你有機會做揾唔翻佢嘅。咁之後喺個 Material Editor 裏邊啦，即係用嗰個叫做 Enscape 嘅裏邊嘅 Material Editor 裏邊咧，再轉翻呢個位置叫做 Luminate， 之後咧再轉翻個白色咯。咁你將個光度揀翻去先，記得咧我哋 Effect Lighting 咧係唔需要咁光嘅，係啦。咁類似效果燈嚟啫，你當係一個效果嘅感覺啫，係啦。OK， 咁之後啦。我哋再改啦，咁有陣時咧，你想要做到好似一個嘅草坯地嘅感覺嘅，咁我哋咧可以揀咗啲物件啦，揀咗啲物件裏邊再做草坯地。咁我哋咧其實咧要落Enscape 記得一定要將一隻顏色 fill 咗落去先。呢個顏色 fill 落去嘅目的咧，我哋幫自己變形啫。但係我哋之後咧去到 Material Editor 裏邊咧，我哋咧就可以直接將呢個嘅 Geometry 咧變咗個 glass 㗎啦。係啦，咁變咗嗰張草啦。咁你見到張草之後咧，佢就見到咧，你見到一隻好奇怪嘅顏色嘅草嘅。咁我哋咧可以轉翻咧正常綠色啦。係啦，轉翻綠色。咁你見到個綠色咧就好誇張嘅，個草好高嘅。咁我哋整低少少，整矮少少。嗱，呢個係講緊第一個係嗰個垂直嘅高度啦，同埋呢個嘅高度嚟嘅，係轉咗個 grace 咧，咁咧佢就見到咧啲草咧就會變翻矮少少噶啦，但係都有啲誇張嘅。咁我建議純粹一個參考嘅數值啦。因為呢個係模擬真實嘅效果嘅。咁所以咧，建議你哋咧可能用翻 Carpet 都得嘅 ，Carpet 會好少少嘅。佢講緊呢個高度啦，呢個就係呢個位置咯。而呢個講緊密度嘅，係啦，就係咁俾個效果俾你睇下先。同埋如果你覺得鹽真係太誇張嘅話咧，我建議你哋咧
上網揾一張圖嘅，係啦，係啦，你上網揾啲圖嘅，或者係圖嘅grace 嘅一啲嘅 texture 咯。咁你上網揾翻呢啲草嘅，咁你就可以撳滑鼠右鍵啦，之後就 save as 個 image 啦，記得係 JPG 嘅。之後 save as 個 image 咧，再import 嗰個嘅圖片上去，咁令到佢咧再撳翻 Zoelectric 咧，佢嗱講俾你聽啊 ，Zoelectric 咧就係普通平面 ，carpet 就係地氈嚟嘅，有少少突出嚟效果嘅。咁第三個就係一啲嘅類似一啲車嘅令面嘅效果。咁之後 glass 啦，就係普通嘅玻璃啦 ，grass 咧就係草啦。咁呢啲顏色發光物料嘅，係啦。咁之後咧你見到呢個位置，當我落咗個物料咧 texture 呢個位置咧係變咗棵草嘅。咁有陣時你想做啲突出嚟嘅效果咧。咁我哋撳個 High Matte 裏邊咧就有一個叫做 Bump Matte 嘅。咁 Bump Matte 其實咩意思？突出嚟嘅物件啊，即係再撳翻依個位置 Use 個 texture 咧，你會見到咧個紋理咧係會有少少突出嚟效果嘅。如果再誇張啲咧，就係撳 Display Matte， 咁佢就見到咧望唔望到啊？係突出嚟嘅。但係見到如果冇嘅就冇突出嚟嘅。你見到物件係突出嚟嘅。咁就係一個叫做扮草嘅效果嚟 ，displacement。咁呢個明顯啲嘅，呢個就似啲係真係一個假草嘅狀態呈現嘅，但係佢唔會識得搖㗎。同大家講翻聲啊，搖唔到嘅呢個。係啦，咁做咗呢個效果先啦。咁之後咧，上一堂我教你哋用 3D warehouse 啊。你哋正常應該知道咩叫 3D warehouse 㗎嘛 ？3D warehouse。OK， 好 3D warehouse 係咩嚟嘅咧？其實係 3D warehouse 咧，就等同於呢個世界上一啲叫做 SketchUp 嘅數據庫。有印象，我原來唔識呢個英文啫，係啦。係啦，我只需要撳咗 FORSE 就見到好多碼出現啦。呢啲上一次有冇 download 過你哋？係啊，上一堂教過你哋㗎啦。係啦，咁你 download 啲碼啊，或者自己上翻顏色，其實我都係 download 呢隻碼啫。之後咧就落咗物料㗎啦。落咗啲家私落去嘅。咁有陣時咧，我哋例如話緊。coffee shop， 咁其實某程度上咧都好多 coffee machine 嘅。嗱，有時咧你上網揾到啲 machine 咧，或者揾到啲咖啡機咧，知道有㗎，好多嘅。咁例如一間嘅 cafe 啊，或者一間鋪頭咧，正常都會有嘅一啲嘅物件咧，其實咧喺呢個 SketchUp 裏邊有齊晒㗎啦。係啦，有陣時你冇料扮有料就喺度出現㗎啦。咁梗係啦，有啲就梗係唔會自己全部都有啦。係啦。下一步啦，咁我哋咧留意翻我哋啲物料咧個密度咧係好密嘅，好疏啊。咁所以咧建議你哋咧再改翻個物料嘅大細密度嘅。OK， 好啦，再繼續啦。咁我哋咧改唔同顏色啦。咁當我哋嗰個嘅發光物料咧想轉其他顏色咧，咁你可以撳翻其他顏色度轉翻另一隻顏色啦。咁例如話我想用呢個邊框係有少少發光嘅。咁我哋都可以咁樣做嘅。例如話，我想要整呢隻 E05啦，嚟 fill 另一隻顏色嘅發光物料。係啦，咁我哋咧呢個位置撳呢個 Material Editor 嘅，撳呢個 Material Editor。咁你見到都係用吸管吸住咧，佢會幫你 default 咧飛到E05呢個位置嘅。我再加多個叫做發光物料啦。
咁我哋咧再將佢你睇到現實嘅場景咧，就會見到呢隻嘢㗎啦。咁我哋咧點樣改顏色咧？其實我想要個質根望落去似黃色喎，咁我直接撳呢個叫做Illuminate 嗰個嘅顏色咧，就變咗 Color， 之後咧就會變咗顏色黃色咧，佢個現場嘅效果咧就會即刻變咗個黃色㗎啦。咁 OK？係啦，咁我哋咧會可以再整埋其他嘢啦。但係你見到咧有陣時你想要改物料啊，或者改個發光程度咧，咁我哋用個吸管咧，再吸翻嗰個嘅裝飾級嗰度咧，我哋咧就可以再改翻物料嘅物料嘅光度嘅。例如話呢個室內環境太光啦、太暗啦，咁我哋再加光少少，令到佢有一種嘅效果咧，就室內嘅環境係發翻光嘅。好啦，再繼續啦。咁你見到個室內環境好暗噶嘛？咁其實咧，我哋其實個室內冇咁暗嘅。其實我哋係有啲 spotlight 嘅。咁我哋 spotlight 咧最基本第一個叫 general lighting 啦。咁 general lighting 咧其實某程度上我哋天花板啊或者一啲叫射燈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再加多一個嘅物料啦，或者直接assign翻頭先個物料都得嘅。咁我直接撳落去 L02嗰個位置。咁你見到咧？就會正常少少㗎啦，室內環境好少少㗎啦，你望到因為原因我哋個天花有個盞燈。咁我呢段時間咧，我哋可以 set 翻走咧嗰個叫 auto exposure 嘅，因為咧 auto exposure 咧有陣時係欺騙你自己視覺嘅，望落去好似冇咁真實嘅效果嘅。OK， 咁咧我會。嗱，咁頭先個木地板唔係幾靚，我覺得要變翻另一隻物料或者轉另一隻物料啦。係啊，轉翻白色好似靚啲，有翻啲對比。咁你可以一路撳住個吸管咧，嚟飛翻另一隻顏色入去嘅，係啦。咁你見到咧，記得要撳走咗 auto exposure 啊。咁你見到基本嘅落咗啲顏色啦，同埋咧基本嘅現場嘅環境效果嘅。係啦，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希望你哋知啦，其實。我想你唔知你哋知唔知，其實咧我哋落物料咧，落發光物料，你覺得咧依個櫃頂落發光物料同櫃背落嘅有咩分別啊？知個櫃背，即係我而家示範下啦。依個位做發光物料好啲啊，定係天花即係依個蓋上邊做物料會好啲嘅？唔係天花，係上面個頂。因為呢個我誇張咗啫，其實某程度上咧唔應該咁做嘅。係啦，你覺得係依個櫃背，依個櫃背，依個櫃頂。櫃背嘅舉手，櫃頂嘅舉手。嗱，酒吧係用櫃背嘅。因為我想要，因為你睇到物件㗎。如果啲物件係件衫嘅話咧，你好多時候係做櫃頂同埋櫃背嘅櫃頂嘅，因為衫咧係唔係透明啊，同埋係會有一個叫做另面嘅狀態。咁如果你冇另面嘅狀態，咁如果萬一啲衫咧由背面整出嚟嘅話咧，我哋背光㗎嘛。咁背光嘅話，其實有個問題就係話導致個物件咧睇唔到個物件嗰個輪廓啊。咁我哋咧其實會用射燈，同埋會用櫃背同埋櫃頂，其實三樣嘢都會用嘅，只不過係個光度有唔同咯。咁櫃背咧好多時候發光嘅原因咧就係俾人哋一個嘅氣氛嘅感覺。咁如果櫃頂咧發光咧，其實係目的想照亮個物件嗰個嘅質素嘅感覺嘅。咁有陣時啲潮 brand 啊或者一啲 high brand 咧，其實我哋都會擺櫃背嘅，但係咧我哋都會再加多塊一塊叫做spotlight 咧，
去令到我哋個物件咧係有個感覺嘅。咁所以話有同學問話櫃背定櫃頂啊，其實係睇你情況咯。其實冇話一定固定嘅，只不過話睇翻你哋個 preference 嘅，或者想 display 俾人哋有咩感覺。係啦，咁你見到櫃背同櫃頂嘅感覺嘅，咁咧，當你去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咧你哋做嘅嘢咧，如果有跟住我或者即叫做有上到堂，知道發生咩事嘅，恭喜你啦！因為你哋其實某程度上已經叫做喺呢個成叫我哋俗稱叫尾聲㗎啦，係啦，你哋開始已經好奔波咁做緊嘢㗎啦，照道理啊！嘢就差唔多教晒㗎啦，係啦，櫃背啊、櫃頂落咗物料先啦，咁你會見到咧，都開始有啲質感嘅效果嘅，咁再嚟啦，咁我埲柱咧會落埋另一隻顏色嘅，咁你用吸管吸翻變翻呢埲牆啦。之後啦，咁我哋咧呢個櫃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加啲物料加啲物件上去嘅。咁我哋咧其實咧喺嗰個嘅 Enscape 嘅世界裏邊咧，都有得自己 download 啲物料嘅。例如 for example 啦，Enscape 裏邊咧物料有咩好處咧？我哋可以直接撳一個叫做Assets 嘅一個嘅 library。Assets library 就係可以加一啲嘅人啊，加啲物件嘅。咁但係呢度有咩分別咧？同你本身畫 model， 呢一度咧係嗰啲嘅物料咧，喂嗰啲嘅物件咧係會影響你個 SketchUp 嘅儲存嘅速度或者你嘅運作速度嘅。咁咧即係撳呢個 category 裏邊咧，撳 animal 咧其實好多嘅。咁好似冇嘛？你記得係啦。冇 animal 係啦，咁我揀其他嘢啦，例如玩係一啲嘅物件咯，或者你自己上網揾啦。咁佢可以有植物嘅，咁例如話緊呢個啦，植物呢個位置，咁佢可以咧擠啲植物上去嘅，咁誒擠啲樹啊，擠啲。咁樣啦，撳咗下先咯。咁之後咧做 apply to change 咧，佢就會見到一樖嘢出咗嚟㗎啦。咁有少少唔同嘅佢呢個位置。咁咧佢個設定咧，其實喺 SketchUp 裏邊咧，佢唔係真係有樖嘢喺度嘅，係純粹一嚿雲嚟嘅。咁喺咁講翻大家聽啦。咁喺 SketchUp 裏邊咧，其實如果萬一你整一啲植物啊，或者啲物件嘅話，建議你哋都係用呢個叫做Enscape 嘅 Assets Library。咁呢個位置其實 Enscape 嘅視窗呢度位置嘅呢個 Assets Library 都有好多嘅，即係其實一樣㗎，個設定一樣位置，只不過係個擺嘅位置唔同啫。但係咧建議你哋咧都係喺呢度撳翻，即係如果有啲真係好高儲存量，例如話你整植物咧，都建議你哋咧喺呢一度做嘅，加落去嘅，係啦。咁之後咧可以改翻個大細 size 啦，咁樣先。咁你見到一樖植物㗎啦，但係唔好啊，冇揀呢樖唔靚。好似太大鑊，係啦，整住先，因為有陣時未必睇到個實際效果。咁你見到咧，其實最基本落咗一啲嘅物料啦，或者一啲嘅物件嘅。咁你見到呢塊地板其實冇乜反光程度啊嘛。咁我哋點樣加落去有啲質感反光咧？其實咧，我哋可以撳一個叫做撳翻個吸管啦。
之後去翻圖畫數呢個位置，再撳呢個叫 Enscape 嘅 Editor，Material Editor。咁你見到咧，我哋咧開頭咧要起真實嘅效果，我哋就喺呢個位置睇啦。咁你見到我想要整啲反光嘅效果咧，我哋就會喺呢個叫做 Reflection 裏邊咧，再撳翻低嗰個叫 Rulers 啊，係啦。咁咧其實咧，你見到咧一撳咗落去咧，個反光程度咧係明顯咗嘅，望唔到？係啦。咁減低咧，加高1% 就冇嘅。咁你見到撳低咗少少咧，佢就會有少少反光嘅質感效果嘅。咁模擬真實啦。咁我哋都可以去住呢啲嘅長身嘅一啲嘅呢個叫做 M01記住啊 ，default 嘅 material 咧係冇得 edit 㗎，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本身一開頭 set 嗰個叫做呢一個叫 default material 裏邊係 set 唔到任何嘅顏色嘅。記得你一定要落呢度嘅裏邊嘅白色，呢、這個叫做 M00嘅，係啦。咁我撳翻 M00先，之後咧喺呢個位置裏邊 M00咧，佢先至 load 出嚟嘅。係去翻 M00，之後咧我哋咧都一樣嘅，將呢個嘅反光程度咧減翻去先，咁令到佢咧好似有少少類似叫焗漆噴油嗰啲效果。咁 Metalist 咧，其實一撳咗落去咧就變咗金屬效果嘅。咁我唔知你哋想唔想做啦，但係我覺得呢個我唔需要做呢個金屬效果咁重嘅金屬效果嘅。係啦，咁咧第二樣嘢啦，點樣做塊鏡嘅物料咧？就係撳個 Metalist 去到0。sorry， 係撳到100，之後將呢個嘅反光嘅質感效果減到0，即係呢個就會變到係一塊鏡面嘅效果啦。望唔望到？咁你有陣時唔想變到磨砂咗就咁樣嘅，望唔望到？OK， 好啦，咁你見到就會開始有呢啲嘅 mood and style 嘅。好啦，咁第二樣嘢啦，咁我想要做一啲嘅 spotlight 啊，或者射燈嘅效果咧，我哋咧就可以撳呢個叫做 Enscape 嘅 object， 再撳 spot 呢個位置嘅。係啊，想加啲 spotlight 啊或者 lighting 嘅話咧，我哋再撳呢個位嘅，加落去啦，就 spotlighting spot。之後咧，其實咧 spotlight 咧，我哋喺邊度加好咧？咁我哋當係呢個位置加落去啦。咁我哋咧示範下先，呢度再撳 spot 啦。之後咧，就佢會有個嘢顯示咧向上垂直向下嘅，咁之後咧可以射落去個物件度嘅。之後咧，你見到咧。呢個物件咧就會有啲 spotlight 嘅效果㗎。咁你見到開頭唔夠光嘅，咁我會加光啲，開始有少少死機嘅狀態。咁唔緊要嘅，咁繼續啦。咁你見到咧其實有個光控嘅，係啦。咁我撳走咗個 auto exposure 先，再暗少少。嗱，見唔見到一整落去咧，就係好明顯嘅光㗎啦。見唔見到呢個射燈嘅效果嘅？係啦。咁咧，你可以咧再特登射落去埲牆身度都得嘅。你
你有冇改到啊？幫我，陳大文。OK。嗱，有陣時咧想變角度咧，其實咧可以撳翻依個掣嘅。開始部機有少少窒機㗎啦，係因為已經 over 咗嗰個運作㗎啦。嗱，呢個位咧，其實你見到個射燈咧就變翻正常啦。咁其實講緊下發生咩事先？咁一開頭撳到 spotlight 之後咧，你可以咧將佢咧變咗。首先第一步啦，佢就撳咗之後咧，佢就會可以射嘅角度嚟嘅。咁個射嘅角度咧，其實可以改嘅。咁你撳翻依個位置有一個叫做the light move 嗰個嘅 position 啊，或者嗰個嘅位置 rotation 嘅，係啦。咁佢就直接喺呢個視窗度呈現嘅。咁但係咧，呢個世界上坊間頭先我都講咗一次啦。Spotlight 裏邊咧，其實咧係有 IS file 嘅。咁 IS file 咧就喺 Moodle 咧 download 嘅。咁 Moodle 咧就係嗰個都係同樣一個 lecture 裏邊嘅。咁記得一定要解壓咗先啦。咁咧解壓咗之後咧，有一個嘅 IS 嘅 grid line 嘅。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咧正常啲燈嘅射燈嘅效果咧就係呢啲射燈嘅設定嚟嘅。咁你見到啦，第四、我俾大家留意翻啦。咁 spotlight 咧其實有分兩種嘅，一種咧就係長身射嘅長身嘅效果啦，另外一個就係地板嘅效果嚟嘅。咁我哋咧試一試先啦。我 prefer 咧就係15嘅 IS 15嘅，咁你就可以自己睇翻自己嘅 preference 嘅。咁之後咧 IS file， 再撳翻呢個 file 啦，再變翻呢個位置咧15咧。咁你見到咧呢盞燈咧係暗到一個點嚟㗎，因為咧當你每次 set 咗之後咧，佢盞燈係0嘅，係1 CD 嚟嘅，我哋都要去翻校翻光佢嘅。係啦，你見到撳翻光佢咧，佢先會呈現翻個效果嘅。OK， 好啦，之後下一步咧，我哋咧就會好人哋咧，要記得啊！我哋做任何設計之前咧，我哋會負翻啲責任嘅。我哋生完個仔咧，記得都要負翻個責任嘅。我講真嘅，生咗個仔要負翻責任嘅，知唔知啊？點負翻個責任啊？你有盞燈有個 spotlight 咁正常，因為喺 Ansgar 嘅世界裏邊咧好衰嘅。佢有盞燈咧，佢唔代表真係呢個世界有盞燈嘅，佢純粹一個效果 effect 嚟嘅。咁你都要整翻個燈罩俾人哋嘅，你好似自己整個 cone 個效果咯。再做翻個 offset， 做翻個燈罩，之後咧再笠上去，之後咧再落翻個頭先你個發光物料係。好似係嗱，如果有時你唔記得咗發光物料咧，可以去翻呢啲普通嗰啲頭先呢個位射燈嚟㗎嘛，咁 cut 翻去，你記得啦 L12啦，咁啊 fill 翻隻燈咯，咁你自然咧見到呢個物料呢盞燈咧就係一組嘢㗎啦。咁我哋咧會下一步嘅動作做咩咧？將呢兩組嘢嗱，將呢個射燈搬低少少先啊，因為我想要變到咧好似咧呢盞射燈同埋呢個嘢係有聯繫嘅。咁我哋咧就會將呢兩組嘢咧，再撳滑鼠右鍵 make component。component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咁變咗成組嘢咧，我唔需要特登 edit 一個再逐個改，我只需要 edit 一個物件，我就可以改晒全部嘅 lighting 嘅 setting 啦。For example， 如果我 make 咗 component 喺度嘅話咧，有咩好處咧？我哋做任何嘢咧，我哋唔需要特登咧。去 set 翻個物件嗰個嘅距離啊，或者個高度嘅。For example， 我想要呢個燈罩個高度好似唔係離地嘅喎，唔係貼住上面天花嘅喎。咁我哋咧可以咧呢個位置啦，你見到所有地方都係唔係離地噶嘛？你見到係黐咗落冇黐到天花度噶嘛？咁我哋咧 double click 揀呢個燈罩，我撳咗佢咧就會全部揀晒㗎啦。之後我哋撳呢個物件。再貼住個天花，揀住向撳上鍵，撳翻個天花。咁呢個物件咧，佢就會咧真係一次過咧黐晒上去㗎啦。
咁有時你覺得嫌個 spotlight 太矮喎，咁你都可以同樣地搬翻高少少啦。咁記住啊，唔好將依個射燈直接黐落去上邊，因為喺 Ansys 嘅世界裏邊咧 ，spotlight 係一個效果嚟嘅，而唔係發光物料嚟嘅。唔係一個發光嘅源嚟嘅，佢唔會幫你真實係呈現嘅。咁所以 IS 咧記得所有嘅物件咧都虛幻嘅，係呃人嘅。咁我哋咧就將呢組嘢咧 copy 過去對面咯。咁樣先。咁咧我哋咧有陣時咧費事咁多運作咁混淆咧，我哋會索性咧將呢組嘢咧，將呢組燈咧係 make 咗 group 先嘅，係啦。咁咧你見到個現場嘅場景咧，就模擬到真實嘅效果嘅。但係有時你望落去好似有啲假喎，出邊都唔夠光嘅。咁我哋咧都會最樣地 copy 多做出去咧，擺喺上邊嘅天花嘅。唔好考咁多 3D 嘢啦，我驚你到時胎死腹中啊！唔好再斟酌一啲嘅弧形 curve 嘅裏邊嘅狀態啦，因為你咁樣樣你會玩死自己㗎。係啦 ，curve 咧唔代表一切㗎，知唔知？係啦，望住你哋咧，今日咧就對住部電腦多過去理我依堂做嘅嘢嘅。係啦，但係好坦白啲咁講啊，你畫到有幾靚都好，美輪美奐都好，但係你未畫唔到個 3D 或者出唔到個 rendering 都係一樣㗎。所以我哋撳呢個位置啦，再撳10x，咁啊見到依做嘢嘅，咁發晒光㗎啦。係啦，咁咧，但係第二樣嘢嘅，你會見到咧，點解出邊個景咧同嗱而家呢個景嘅效果咧，就真係似係真實一間 retail store 裏邊會發光嘅效果嚟嘅。咁我哋個牆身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你見到一間好似一間 retail store 啦。咁我哋再將呢個 logo，嗱我懶鬼嚟㗎，我成日都懶鬼嚟嘅。咁咧我就咁樣啦，扮到自己有間鋪頭啦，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好簡單咁做，已經做咗個模擬真實嘅效果咧，就已經做咗個場景㗎啦。咁留意翻啦，呢個場景呢個位咧，我係會畫翻個斜面落去咧，遮翻呢個板嘅。喂，你哋唔好再執着自己 3D 度啊！你唔夠時間啊，實。又重新開始做過，咁開心啊！OK，咁你見到咧，其實最基本一個室內空間咧，就暫時叫做完成咗啦。啊，仲有啲布料啊未講嘅，咁我哋咧可以落埋啲 filter 嘅。或者係一啲 fabric 嘅，係啦，咁都係一樣啦。喺個 Enscape 裏邊嘅 editor 裏邊再撳咯。我好攰啊！係啦，咁之後啦，呢個位置啦，material editor。咁我哋咧開始揾翻一個叫做 material library 都依個位啦。咁我哋揾翻個 fabric 嘅布料先咯。係啦，咁我哋純粹揀一隻嘅普通嘅布料喺度先，或者係 leather， 好似冇布冇牛皮呢啲。
Delta 咩？哦，最底係喎。嗱 fabric 裏邊咧其實有加埋皮嘅，係啦，個皮咧就係呢個位嚟嘅。咁有牛皮啊，有普通嘅。咁 Delta 係皮啊，記住啊，你哋已經學緊物料㗎啦。之後咧撳一下之後咧，再撳 Import Selection。咁咧佢咧就會見到呢個 fabric 嘅變咗 Delta 㗎啦。咁咧 double click 揀翻個布料啦。咁你見到呢啲布料咧，直接 fill 上顏色，都係一樣。咁之後咧，我哋咧都係今次我圍繞住同一個色系啦。咁我用星鐵嚟做嗰個地嗰個嘅側根嘅長身嘅效果，即係嗰個凳腳嘅效果。咁我哋咧呢度中間咧 copy 多盞燈先，係啦。係啦，你見到個室內環境咧，其實接近咧7成8成㗎啦已經，或者我直接將呢組嘢 copy 上去咯。咁你見到咧，成個環境咧大致上執好晒㗎啦，就係爭出邊個景啫。咁出邊個景點做嘅咧？呢個環境你見到係暗咗一個點㗎嘛。咁我哋咧就會首先第一步啦，將啲 spotlight 咧出翻去先，將呢組嘅 spotlight 咧再 copy 埋對面啦 ，copy 過去對面啦。因為咧，我哋咧其實咧畫 3D 咧，我哋係要成個環境嘅效果嚟嘅。咁我哋咧再將呢組燈啦，再 copy 過去對面，或者唔需要住，先試個效果先，睇睇個效果先。已經開始似你個真實嘅效果啦。嗱，其實唔需要咁多嘅，只不過我想望到扮到好似真實嘅效果。嗱，正常咧出邊唔會咁核突㗎，正常唔會咁多粒點㗎，係啦，扮啫，因為我先會做到偽造個出邊嘅環境啫。咁之後啦，其實咧，如果你本身咧已經係個現場影咗啲相咧，其實你而家用得着㗎啦。咁例如 for example 啦，我本身頭先 download 咗㗎啦，已經喺呢個位置，呢個出邊嘅場景啦。同埋呢個室內嘅出邊嘅場景嘅，係啦。咁我點做咧？咁我哋咧就會咧喺個出邊嘅場景呢個位置啦，見到本身呢個出邊嘅場景係有個嘅 texture 啊嘛。咁我哋咧其實咧落頭都係一樣嘅，揾另一隻顏色。我哋咧撳咗個面先 ，double click 揀個面，之後咧我哋 fill 一隻求其一隻你本身冇選用到嘅 material 嘅一隻顏色，之後咧。再撳一個 Material Editor 裏邊呢個 Material Edit， 之後咧再揀翻呢個嘅 Use 個 Texture Image， 之後咧揾翻呢個室內嘅景。咁你見到開頭咧室內嘅景係密度極高嘅一個物件。所以我哋咧可以咧第一個動作做啲咩嘢咧？滑鼠右鍵，再撳一個叫 Texture， 再撳 Position。
position 呢個位置咧，其實咧講緊呢張圖好高密度嘅圖咧，可以放大縮細嘅。咁記住一定要撳呢個滑鼠右鍵，再撳 position。之後咧，你見到呢個 rotate 咧就係講緊呢個大細嘅。咁而呢個咧就係講緊個 rotate 嗰個 focus 嗰個位置嘅。咁我哋咧擠到放大啲啦。咁掂住呢個位置，再放大啲。咁你覺得如果個環境太高嘅，咁你放低啲咯，放翻低啲。咁咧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咧個場景咧就好似扮到好似自己嗰個地方咁樣噶啦。咁如果再細執嘅話咧，你等我一陣間，再細執嘅話咧，我哋可以再撳 texture 呢個 position， 即係再整翻細少少，我嫌太大。如果你嫌太大咧，再嚟撳 position 咧，再整翻細少少。係我唔啱。係啦，咁首先咧，呢個位置其實咧，你可以直接喺呢個位置，頭先都講解咗一次嘅之前。撳 edit 呢個位置可以撳翻1500，睇下會唔會大啲啦。撳咗15000咧就好少少嘅。但係見到個場景咧就似似地啦，但係咧都見到咧好似好怪喎。咁我哋咧就會撳呢個 texture， 再撳 position 咧，再拉翻低少少，再做翻大少少嘅。咁今次咧我哋咧可以透過依張圖嚟放大少少噶啦。係啦，咁咧正常咧就已經係類近個效果啦。但係原因咧，依張圖係 wide angle 嚟㗎。咁所以某程度上有少少奇怪嘅，我哋應該要 set 翻一張平面嘅圖嘅，係啦，或者咧本身個弧位咧變翻平位先會正常翻嘅。係啦，我唔會俾你㗎。係啦，有相就整，冇相就唔好整啦，唔好嘥自己時間啦。係啦，咁咧出邊個景都係一樣嘅，咁但係出邊個景咧，我哋咧係會用個弧形嘅效果嘅。點解咧？因為呢張圖本身係好多 angle 噶嘛，歪得好勁噶嘛。咁我哋點做呢個弧形咧？咁我哋咧首先咧都係用呢個 two-point arch 先嘅。咁記得畫咗個 two-point arch 先啦。咁第二步啦，咁我哋咧就會咧呢個位置咧再畫條線咯。咁變咗個面先嘅。咁我哋咁樣畫咗個弧形，咁之後咧 D 走依兩個面 ，D 走依一個面，再 D 埋依個邊，咁令到佢只得兩邊嘅弧位。咁之後咧，我哋咧搬低少少嘅，我哋唔會特登搬去咁高嘅，搬低少少嘅，因為我哋係 3D 環迴個效果嚟嘅。咁之後咧，我哋再落一個新嘅顏色落去，再撳依個叫做撳翻個出邊個環境嘅效果。再低緊啦，再撳翻個 size 就大啲，或者咧再唔係咁樣樣咧，我哋咧再撳滑鼠右鍵，或者用呢個叫做 SketchUp UV，SketchUp UV， 再撳一下，再撳喺個面裏邊咧，再撳翻 boss 個位置，或者再撳翻呢個 Plane Map， 冇反應嘅。哦，佢唔係撳呢邊嘅，點解係另一邊嘅？revise 個 face。嗱，記住物件係有兩面嘅，一面係負面，一面係正面嚟嘅。咁而好多時候咧，Touch and Push 咧，如果你改入邊嘅話，佢唔會處理入邊嘅物料嘅平衡嘅 size 嘅有陣時。嗱，撳咗 Face 咧，佢就會變咗弧嘅效果嘅。咁我哋咧再整窄少少啦。咁點整窄少少咧？其實喺呢個位置，例如話呢度6000啦，咁可能你校翻2000。係
係啦，咁你搬到去咧個效果咧係喺個視覺 view 第4個視覺 view 裏邊啊，係你見到個景咧係冇咁奇怪就得㗎啦，因為呢個咧我哋係用 photo montage 去做個效果嚟嘅，咁我哋咧可以搬低少少啦，咁你見到一個都市景就得㗎啦。或者見到個山景，你見到咧一開頭啦，見到呢個位置山景已經係似似地㗎啦，但係咧都未完成嘅，點解啊？因為都覺得好假，因為出邊個景係冇理由會咁奇怪㗎嘛。係啦，咁咧我哋點改咧？其實咧，我哋咧就要將呢個嘅物料咧，將呢個景咧、場景咧係變咗發光物料嘅。咁我哋點樣去將呢個場景變咗發光物料咧？咁頭先就喺個 Material Editor 裏邊咧，就一樣撳翻個吸管啦，吸咗呢個位置。佢本身 set 係 default 係做 electric 噶嘛。咁我哋下一步咧就撳翻呢個 Illuminate。咁其實咧佢咧即刻就會變咗發光噶啦。咁去翻個 View 4嗰度啦，咁你見到個感覺就好少少嘅，再將佢整光少少。嗱，你見到咧加光少少嗱，你暗零嘅，咁你見到呢個環境個場景好暗噶嘛，咁我哋再加光啲咧，就望落去就似真實嘅效果多啲嘅。係好多時候咧，你哋見到出邊嘅 rendering 咧，其實模擬嘅真實嘅效果都係咁樣做嘅，佢哋就揾到張出邊嘅相咧。嚟擺入去啫。咁你可能搬翻右少少咯。就見到個馬場嗰個輝，係啦咁樣先啦。咁你就模擬到個效果嘅，但係好似太過高。我哋搬低少少先，係啦，咁啊類近㗎啦。咁其實個效果咧都好似嘅，係啦，但係咧你望到出邊個環境咧就好似唔係幾似嘅。你可以整翻光少少，例如話呢個灰色牆。例如話依個位置你覺得太暗嘅，你就可以用翻吸管吸翻個物料啦，然後咧將依個嘅灰色 colour 咧再整翻光少少都得嘅。係啦，希望你哋識做啦。係啦，唔會再教㗎啦。之後係啦，你會見到咧就會淺咗色啲咧，好似望落去好似好啲嘅。咁我個 design 就做完啦。咁唔知你哋咧？係啦，咁你見到我就會幾個 scenes 嘅。咁喺呢個位置裏邊咧，第一個 scene 咧就係呢個場景啦。咁第二個 scene 咧，嗱其實可以加啲人入去嘅。如果你哋覺得好似個現場好似好悶喎，咁可以加啲白白喺度嘅。見到有人坐低啦，之後有啲人就可能望住呢個物件啦。咁你可以加埋唔同國籍嘅人嘅。有埋嗰啲 races 嘅。OK， 之後 apply to change。咁咧，你就見到咁嘅效果啦。咁我揀翻啲人係坐翻好啲嘅位置先啦。之後咧，咁你當呢個物件就望緊呢個位啦。
即係可能有啲人喺度 chit chat 緊啦。再加埋你可以出邊加埋啲人嘅，冇所謂自己設定。咁大致上就係咁樣樣啦。落物料咧，其實咧係好簡單啫。其實你純粹當係一個叫做三樣嘢設定嘅。例如話緊係，例如話呢個位置啦，再撳 Material Editor。咁你見到咧，其實第一個叫做 Electric 啦，就係普通嘅平面嘅物件嘅。咁第二個 High Matte 就係講緊一啲叫做 Bump Matte 啊、凹凸面啊。第三個就係製造反光同埋製造一啲叫做一啲普通嘅物理嘅效果，反光或者鏡面嘅效果嘅。係啦，咁大致上出世仔就已經模擬真實效果啦。同埋你可以加埋啲物件入去嘅。如果萬一你想要整啲 product 啊，或者整啲物件入去咧，其實都可以擠嘅。例如 furniture 嗱，其實呢度嘅 SketchUp 咧裏邊都有啲 furniture 嘅，但係啲 furniture 我就覺得唔係幾常用，反而我覺得係裏邊一啲嘅accessory 就都會用多啲嘅。例如話相機啦，例如話啲水杯啦，求其擠一啲嘢先。記住你哋唔好求其擠啊！你哋擠翻馬會啲嘢啊！我只不過費事 download 隻馬，俾啲少少嘅真係整隻馬入去。我揾翻呢隻馬出嚟先，搬翻呢隻馬出嚟。係啦，就係咁樣樣啦。咁我只係純粹擺啫。咁其實咧，你哋應該要加多啲心思擺入去嘅。係啦，咁咧除此之外咧，我哋咧點樣去設定嗰個嘅 Enscape 嘅 view？咁係第一步啦，就去翻呢個叫做 View Management 啦，之後就可以揀翻出邊嘅景啦，入邊嘅景啦。咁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做啲咩咧？我哋 output 張圖。咁點樣 output 張圖咧？出邊個 view 冇整住。咁我哋咧入邊個 view 咧。咁我哋咧可以點樣 output 咧？首先第一步，我哋會喺呢個叫做 visual 嘅 setting 裏邊。咁我哋咧，佢有好多種嘅，白色啦，呢啲 outline 啦 ，nice view 啦 ，sketch 啦 ，watercolor 嘅。但係呢啲唔好啦，唔好搞咁多嘢啦，純粹做個建議咧有幾樣嘢可以做嘅。第一係 white model， 但係其實冧就得㗎啦。第二樣嘢 image 呢個位置 auto contrast 咧係會令到個場景咧會發光啲嘅。個 saturation 咧其實係講緊嗰個叫做對比度。Color balance 咧你可以夾翻6600都得㗎啦，或者可能你如果太過空間太過死寂嘅話咧，可以加翻5000K、4000K 或者係黃啲嘅，冇咁紅嘅，冇咁藍嘅。之後啦，個太陽咧其實咧未必需要用住嘅。係啦，最重要係呢個位置 output 呢個位，我哋咧要將張圖咧唔係 Full HD， 係用 Ultra 嘅 HD。
就係4000×2000嘅，即係接近 4K 嘅 resolution。咁之後咧，其他嘢咧，其實某程度上冇乜大改變㗎啦。同埋咧 ，rendering quality 都係撳翻 Ultra， 呢個位要撳翻 Ultra。之後咧，想要 render 張圖點 render 咧？之後咧，個 image 裏邊咧就 export object ID、material ID 同埋呢樣嘢個 charge 呢個嘢，因為咧係啦變咗 JPEG 係啦，第二樣嘢變 JPEG 嘅，因為 output file 變 JPEG。即係咧撳翻呢個叫做 export 嗰個嘅 object ID 呢樣嘢整咗先啦。咁呢個咧之後你會知道有咩用途嘅。之後咧，我哋點樣 render 張圖咧？我哋撳呢個叫 screenshot。screenshot 之後咧，我哋去翻 desktop 度 save as 啦。頭先有啲問題，係要撳走咗嗰個位頭先。OK， 再嚟一次啊！呢個位置 output 呢個位置撳走咗佢先，呢個唔好撳住，係啦。之後咧 Ultra HD， 之後咧再撳呢個叫做screenshot。咁之後咧去翻 desktop 度就 save。之後咧就會幫你咧 output 呢張圖出嚟㗎啦。咁咧，你將 rendering 咧，我哋叫做稱 rendering 咧，我哋就會呢個世面出現，呢個世界出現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嘅 design 啦。係啦，咁今堂咧我就講解咗啲 material 嘅落物料啦，同埋用呢個 architecture 啦，同埋揀啲物料嘅 pattern 啦。同埋咧較基本嘅 spotlight 嘅效果啦 ，spotlight 喺呢個位置撳嘅，喺呢個 edit 呢個位置。咁咧加一啲嘅 assets 嘅一啲嘅asset 嗰個嘅 library， 就係本身 Enscape 裏邊原有嘅物件 model 啦。咁然後咧再教咗你一個叫做 Enscape 嘅 material library， 咁佢裏邊包括埋嘅。咁如果你想要揀本身 default 嘅話咧，其實建議你哋揀 concrete 嘅。同埋wood 嘅下半 part 嘅位置，唔好揀上半 part， 呢啲係木嘅紋理嚟嘅。咁下半 part 係木嘅一啲嘅木嘅牆身啊，或者木嘅膠板嗰啲嘅 texture 嚟嘅。咁之後咧就教咗一啲嘅 concrete 啦，係啦嘅 material。咁同埋咧喺呢個位置個 Enscape 嘅 material library 裏邊 editor 咧，咁裏邊第一個叫做 natural 咧，就係普通嘅 diffuse 嘅顏色嘅面啊嗰啲效果嘅。咁之後咧喺個 high matte 嗰度咧，就係撳燈 matte 嘅話，或者係 displacement 嘅 matte 咧，咁代表咗凹凸紋理咯。咁我哋揀一啲可以揀一啲 noise 或者凹凸嘅層紋理咧，就可以做到一啲凹凸嘅牆身嘅效果嘅。然後啦 reflection 裏邊咧，其實係一啲叫反光啊，或者一啲叫做endless 啊，或者一啲嘅反光或者鏡面嘅效果都可以做呢個位置嘅。咁嗰個嘅radius 咧，裏邊嗰個嘅數值咧越低咧，就代表咗會有反光嘅效果。咁如果數值越高嘅話咧，咁表示咧係有陣叫 gaussian，
就會令到佢有一種磨砂嘅效果嘅。咁 Metalux 咧就做到個質感效果咧，好似金屬啊，少少亮面嘅效果嘅，係啦。咁之後啦，另一個咧就係較一啲嘅草嘅效果啦，就係樹枝嘅效果或者樹葉嘅效果啦。之後 Luminate 啦，就係一啲嘅發光物料嘅，係啦。咁其實喺個 Enscape 世界裏邊咧，嚟嚟去都佢幾樣嘢，即係落物料啦、落顏色啦、落光度啦，同埋都係喺呢個 Material Editor 裏邊呈現晒嘅，呢度位置呈現晒嘅。咁有陣時啲同學咧會有個位置咧係咁撳唔到其他視窗嘅，因為咧事關咁你開咗呢個 Material Library， 佢就唔會俾你開其他嘢㗎啦。記得要關咗 Material Library 先可以做到其他 edit 嘅。係啦，咁而呢個位置咧 Enscape 裏邊咧，其實咧你可以撳滑鼠右鍵就所有視覺啦，咁褪前褪後就喐個眼嘅角度嘅。咁你見到其實已經接近完成嘅狀態啦。咁我用咗一個禮拜時間左右啦，咁做咗呢個效果嘅。咁其實正常出到出邊咧，2-3日就已經做好 full set 嘅 rendering 㗎啦。好似你哋摸成個月先至做到一個 design 嘅，我哋其實正常，我哋係出邊啊，係一個禮拜就已經出現一個 design 㗎啦。尤其是呢個單位咁細。咁之後啦，第二樣嘢啦，咁去到呢個位置咧，裏邊咧就會撳嗰個叫做 Visual Menu 啦。咁 Visual Menu 咧，其實某程度上咧，就有幾樣嘢要做嘅。第一啦 ，quality 去到個 render quality 去到做 ultra 啦。咁然後咧個 image 嘅 output 咧就係撳翻 Ultra HD。咁 Ultra HD 咧就係 4K 嘅質素嚟嘅。咁 output 嘅 format 咧你可以用 PNG 又得啊 ，JPEG 都可以嘅。係啦，咁咧之後咧，如果真係我覺得 OK 嘅話咧，就直撳呢個叫做 Screenshot 咧，佢就 output 㗎啦。咁咧有陣時咧，你方便自己都可以撳呢個叫 Patch Rendering 嘅，即係咩意思咧？成組嘢幫你 render 晒，咁撳咗 image 咧，咁佢可以咧幫你咧成組嘢 render 晒所有嘅質素，render 晒所有嘅 scenes 嘅 view 嘅。咁有陣時你方便懶嘅話咧，可以直接撳呢個掣嘅，係啦。咁大致上就係咁樣樣啦，喺嗰個嘅 V-Ray 唔係喺個 Enscape 裏邊 rendering 嘅效果嘅要求或者係嗰個示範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停咗個。